找寻第一周希望，星期六见证分享。好，欢迎大家去收听我们今天的节目《生命恩泉张林琪的网上灵修》。我是 Eric， 好多谢大会的邀请啦。我都是第一次做这个节目的主持，希望当中能够跟大家一起倾偈交谈，希望给大家一种灵修的分享。今天我们的主题是希望，我们很高兴请到一位嘉宾。就今天我在我面前就有一位，我相信是人生阅历都有一定的一位的教友，咁咧佢系 Julissa， 咁或者我先问下 Julissa， 你嘅做教友嘅年资有几耐咗啊？我谂得好耐，我系1971年零世，咁计落应该几多年咧？我真系唔识计，总之系资深教友咧，超过50年噶咯。都会是1971年。是。是。你这么资深，咁其实我相信呢，在整个教友的即是过程历程当中，你都经验了很多东西。我听说你应该是一个很热心的教友来的，是不是？是的，曾经是啊。我曾经是教务导班都有20年。嗯。但就是因为一些事件啦，咁就停了啦。是，你剛才講到曾經是，即是好像很明顯有些東西令到你一個很大的轉變，可不可以跟我們分享一下？最主要就是因為，需不需要講年份的，不用的，就是那時可以啊，那一年因為媽媽病，那就開始就教完最後一屆，就是2014年，那然後我就看著媽媽啦，咁啊有爸爸，雖然有工人，但系咧嗰時感覺就係話媽媽好需要啲子女喺身旁嘅咁樣。咁我就停咗，因為嗰時實在好忙嘅，我教舞蹈班又幫手其他嘢嘅時候嘅話，其實又翻緊工，咁所以咧其實喺屋企嘅時間多。咁但系媽媽病嘅時候咧，咁咪要停啦。到最後即係一個不幸事件出現啦，就係、是媽媽突然間可以說話是心臟停頓的，不過我細佬就幫佢拆翻成，之後咧就入咗醫院，醫生就話要做導管手術，先知道究竟點解會暈啊咁樣，同埋可能日後都會再暈咁樣。咁啊勸咧，勸我勸即係媽媽啦，即係建議去做手術啦咁樣。咁我哋問過醫生個風險幾大啊？佢話2%，唔得啫，2%唔得嘅咁樣。咁我哋都覺得啊，90% OK 喎，都係好想勸媽媽做啦，但媽媽唔想。但係我哋好想去做，咁但係個結果就非常之不幸。咁雖然佢唔係喺手術期間過世，但係喺第一佢已經係撐唔到啦。即是做了手術，做了手術，但是第二天就已經是不可能了，即是救不回來了。那一刻開始就很不開心，而且很內疚。為什麼你覺得內疚呢？內疚是媽媽不想做，而我們想去做。那個感覺就是我推她去死，我是推她去手術台，推她去死的感覺呢，是我突然間係好慘，我感覺係哇自救得好，即係內疚又自救，就係佢唔想做，我同咩要逼佢做啊？即係個感覺就係哇，突然間係陷入谷底，好慘好辛苦咁樣。咁跟住就開始抑鬱啦。個抑鬱係維持咗成年幾兩年。唔想見人。由嗰刻開始，我離開我所去開嘅堂區，
不想见我的弟兄姊妹，嗯，不知道为什么，总是觉得我不想 repeat 回人家问我你妈怎样去世那一下呢，嗯，我要再重复。那时真的好，我一讲就立刻哭，嗯，即那时一讲就立刻，我根本讲不到，所以我避免去见回，关心我的弟兄姊妹，嗯，越关心就越伤心，嗯，是啊，真的去去问的时候，所以不想听电话，不想接听任何东西，嗯，是很避世啦，唯一支撑到自己呢，那时就因为我还有阿爸在那里，那我就觉得因为阿爸和我一样，他那时都很，即其实这个都算是一个突然的，如果为我们来讲，那阿爸 都有些抑郁啦，即有些抑郁啦，又是虽然他表面上没有东西，但其实他和我一样，嗯，即我们两个都是同一时间是很抑郁，嗯，那时即是去到谷底，是所有除了是我即刻要转去提啲堂居参与灵修，嗯，那时就是做了主日灵修，主日的教育。咁嗰一刻你觉得自己同天主的关系点样？我抱怨噶，嗯，我有好恳切到好深度的祈祷去救我妈，叫佢救我妈，嗯，但系佢好似冇听我讲，嗯，我嗰刻真系有少少有啲抱怨，但系冇办法啦，事实已经出现咗。但系我又觉得我唯一都有一个好处就系，我好在有个信仰，嗯，那个信仰亦都撑到我，同埋我阿爸喺度，咁我变咗我系有两样嘢喺度嘅时候咧，好似即撑住我，撑住我呢，這个，嗯，即系我虽然系落紧到谷底咧都好咧，我都仲系可以撑到喺度，嗯，不至于就系我系完全咧低落到咧，失去理性。我覺得嗰陣時係呢兩樣嘢撐住我。如果用十分滿分咧，你覺得你當下去到谷底嘅時候，你同天主嘅關係幾多分？我諗係兩即係兩分兩分到嘅。Okay, okay. 其實我只不過就係主日嚟殺我害，我係理人咗我責任。但係我同佢嘅關係咧，其實係拉得好遠。咁未發生呢件事之前咧，你覺得你同天主嘅關係幾多分？我以為好好噶，我係覺得係自己同佢係好親近噶，佢，嗯，好關心我，佢好照顧我，即係我有乜嘢咧，佢都會聆聽我咁樣，嗯。但係到嗰刻嘅時候，覺得唔係啊，即係或者嗰刻嘅時候，我個期望太高啦，咁變咗咧，佢一有次咁嘅發生嘅時候咧，嗯，我就。即係直情係即係沉咗落去。係後來點啊？咁樣你話同你阿爸一齊都叫做維持住啦。係啊，咁啊，淨係一個主日教友啦。咁啊，跟住仍然去聖堂，但係去另外一間聖堂，一個唔即係冇人識我嘅聖堂，嗯，因為我唔需要將我個，我可以將我啲悲哀啊，所有嘅嘢咧，我冚住，我淨係去參與靈修。係，但係不過有一道好處就係我仲有一個小團體，嗯，小組喺度。嗰但係嗰其實小團體咧係未成立嘅嗰陣時，係2016年先成立。但係嘅問題就係之前我哋有啲聚會，啲姊妹嘅聚會嘅時候咧，咁佢哋都好關心我，佢，嗯，哋知道我係抑鬱緊，嗯，所以佢哋不時咧都會係 WhatsApp 我，鼓勵我，嗯，我估呢個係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啦。咁，嗯，即係變咗。變咗我就唔會係翻唔到身嗰，即係冇咗翻身嘅機會。咁，嗯嗯嗯，我到後期我其實另外一個另外一個唔開心就係阿爸出事。嗯，就喺2017年佢因為細菌入院幾乎死嘅時候咧，話嗰時又另外一個衝擊。嗯，即係原本我覺得我嗰個抑鬱症咧係過咗年紀之後咧就可以上翻去嘅時候咧，嗯，哇漸漸咧。跟住又呢個另外一個打擊，即係爸嗰個。跟住好彩佢救得翻嘅時候，嗯，自己就好啲啦，安定啲啦，嗯。但係都係一個都係喺度浮嘅，即係浮緊落去嗰個感覺係重過係我起身個感覺。嗯，即係我啲 friend 都同我講就係話，要我唔好再沉落去，要我起，但我起唔到嗰，刻真係。
冇力起嘅，而係嗰個感覺係真係冇力。我淨係知道就係我有祈禱，但係個祈禱咧就係都稱唔翻起個內心個火熱出翻嚟。我只係感覺就係我唔再沉落去。我同自己講係我唔再沉落去啦，我已經係可以噶啦。你稱我咧，我根本個冇個力，嗰時真係完全冇力可以稱翻起自己。咁喺個過程當中都係有一段嘅即係掙扎啦，係咪啊？即係自己內心嘅嗰種糾結啦。咁後來咧，後來有冇啲咩特別嘅情況令到你覺得，咦，我有翻啲多啲嘅力量咁樣？其實都個力量都係未曾有嘅。只不過咧，我係開始，因為啱啱又跟住就社會運動，跟住就疫情，咁變我咧唔使去離曬啦，唔想面對啲人啦，嗬？係咯，唔想啲人喎。咁嘅時候咧，但係我其實就有參加網上離曬啦，同埋有參加嘅團體，即係嗰時好多時都網上有好多嘅講座啊，好多成嘅。咁我都有聽嘅，咁但係咧，始終聽就還聽咯。但係咧，仲未有一個美份，即係感受唔到份火咧，係入咗我自己嘅內心嗰度咧，撩翻起我上嚟嘅，即係真係未撩到嗰陣時。只不過咧，就係話我 keep 住我個信仰，所以我其實就係覺得自己唯一個好處或者唯一幫到我嘅就係話個小團體，個小團體嘅姊妹同我一齊，同埋我冇離棄到我信仰，呢個係好重要，就係我冇離棄到我信仰。嗰個信仰我仍然喺度，雖然我曾經抱怨過天主，但係呢個感受咧，唔開心啊或者抱怨嘅感覺咧，就開始就慢慢淡咯， okay. 即唔係一直積落去咯，只不過係，但係嗰個力咧就未到可以反彈翻上嚟，未到嗰程度，我仲喺咁今日咧，今日都係大概呢個狀態之下，今日唔係啦，已經有啲咩？因為係2021年咧，有好又唔好咧嗰年，唔好嘅就係阿爸死，阿爸因為肺炎入院就跟住走咗啦。咁其實嗰個都 unexpected， 即係唔係好嗰陣時冇諗過，因為醫生嗰個俾我哋個假設嘅希望就話啊，佢啲抗生素有效喎、啊，我哋送咗去九龍醫院照食抗生素應該好嘅、但係點咧一個急轉，佢突然間呼吸得好困難，轉翻去 Q， 跟住過幾日就得，嗰陣時因為冇得探。所以都是一個類似很突然的，跟媽媽那次都有少少相似，但為何今次又很不同呢？你說不是我拱他死啊，是這個重點就是在這裡、就是 okay. 不是我拱他死、今次就但你說我有沒有疏忽照顧呢，我又覺得不關事的，因為其實我又感恩就是說他由17年到21年才走，是我已經多了幾年時間跟他一起，這個又是一個另外一個感恩到的東西、所以我想可能跟我第一個失去親人至親的感覺，因為我第一個失去至親的感覺和第二個失去呢始終有一個時間性在那裡，還有那個原因不一樣的時候呢，我就那個悲傷程度沒那麼嚴重、但是那個抑鬱其實仍然有少少在那裡。在你作為一個教友面對兩件失去至親的事情的時候，你覺得即是作為教友有什麼真的可以幫他過渡呢？我鼓勵自己不放棄自己啦、即是不放棄我所信相信的主啦、我是仍然有祈禱，我是特別呢另外一個呢就是後期，因為呢雖然沒有離殺，不過我開網上離殺之後咧，嗰時政黨可以俾你去參與實體實靈聖體。我翻去我自己，同埋我就開始由嗰陣時翻去自己嘅堂區，因為之前去咗有其他堂區，嗰時我就翻自己嘅堂區去實靈聖體，接觸翻個堂區嘅時候，咁因為我後期又因為有堂區嗰度咧，佢定期性有呢、這個救主慈悲敬禮。呢樣嘢對我一個好大嘅一個即幫助，我可以去耶嗰個叫做救主慈悲個像之前，我去祈禱，我去祈求，那個係一個另外一個
我是从之前我是很少去接触的这种技能。透过这个经历，我发觉我自己可以慢慢慢慢有这个那个叫什么平静的心。即是个平静的心想回来，感觉是开始呢我投入回，我觉得 我想投入回个堂区。这个是一个其中一 个,、一个转捩点。另外一个转捩点就是我被啲姊妹是这样推推、参加信仰小团体领袖训练课程。他是这样推是这样跟着说、我陪你啊一起啦。我觉得就是因为这个陪伴这个动力。我同埋都祈求，都問過嘅，即係慈悲耶穌聖心面前，我點做呢？我而家冇咗我至親，我其實可以有咩依靠？雖然我仲有親人，但係我好多時我都係會係一個人嘅喎，咁樣我都問過耶穌，我可以點樣做？咁佢可能就係因為咁樣，透過啲姊妹勸我去參加小團體。咁開始我有嗰啲力啊，開始慢慢上翻嚟。Okay, 好，另外咧，我就有一句説話想做一個總結。今日主題係希望，我哋聽過一句説話就話咧，有希望咧，唔係因為見到希望而堅持，而係因為堅持，所以我哋見到希望。所以我睇你身上就睇到呢一份嘅堅持，冇放棄，持續 keep 住。咁到有啲機會，可能教友身邊嘅教友嘅支持，去到一啲唔同嘅團體嘅經驗，令到你再燃起多啲嘅火。所以呢份嘅堅持，令你見到希望。啊，因為我而家有幫手，冇錯，輔導班。好，多謝你。再一次，因為我嘅姊妹，佢想教，佢唔係想，而係佢好熱，因為有個同區唔夠每度班導師，佢想幫手，但係佢想揾埋我幫手，因為佢話驚我有陣時咧。佢放假咧，冇人啊咁樣，即冇人繼續嗰班，係都要問我，佢話你唔想我就唔想，你唔陪我就唔去。結果祈禱之後，我都係同佢一齊開始今年舞蹈課程。所以呢一份堅持令到你繼續有燃點到呢個希望，呢份希望帶住你繼續走信仰嘅路，係咪？我會啊！多謝曬你啊，主耶穌，多謝你。好，多謝。